送翻家私家电20件套俾到业主朋友嘅。哇，成呢个厅位就非常之富落啦。呢边系路改房，赠送翻一半嘅面积，低首期直接上车。哇，2米大床完全冇问题啦。Hello， 大家好，我是熊仔 Leo。 今日咧就嚟到加保润啦。听闻咧加保润咧亦都推出咗一系列嘅一个优惠政策啦。咁首先嘅话咧就系每一栋嘅政策都唔同嘅。咁4栋嘅话咧系可以做到一个低首期，去到5-6万蚊首期，即系可以上车嘅。咁5栋嗰啲单位咧就系可以做到10%首期上车嘅一个政策。所以咧每一栋嘅政策都唔同。之余咧，仲有一个申请优惠系赠送翻家私家电20件套俾到业主朋友嘅。咁呢个咧亦都系今年年初啱啱出嚟嘅一个优惠政策。咁除此之外咧，大家睇一睇呢个项目嘅一啲进程啦。因为咧加保润咧我喺旧年年初嗰阵时，即系去到3-4月份嗰阵时啦，就成交咗3栋嘅。好啦，3栋去收楼时间嘅话咧，就喺今年嘅10月份左右咧就可以交楼俾到业主朋友噶啦。咁3栋嘅外墙咧就已经喷好晒噶啦。而家咧就装修紧入边嘅嗰啲装修嘅，包括呢边呢一栋嘅话咧，佢哋呢个系公寓复式，而家嘅话咧外墙都系已经整好晒噶啦。咁4栋又好啦，5栋都好啦，包括所有栋数都好啦，佢哋嘅外墙咧就已经全部整好晒啦。OK， 咁随住有咁好嘅政策出到嚟啦，咁我都去到实景4栋嘅实景，包括5栋嘅实景，拍翻一啲实景嘅景工俾到观众朋友。而家即时去片。好啦，我而家身处嘅位置咧就系4栋嘅实体楼两梯四户嘅布局。咁我哋嚟4栋呢边咧就睇一个111平方嘅一个4房单位啊。咁入边嘅话咧，全部都系佢哋嘅交付标准啦，包括佢系实件楼啦，因为呢度系26楼嘅一个高度嚟嘅。咁呢个实木门啦、智能嘅密码锁咧系有啦，预留嘅鞋柜位亦都有个空间，会到时候会根据佢哋呢个空间去做一个鞋柜就 OK 噶啦。咁入嚟嘅第一个空间就系佢哋呢间房啦。咁呢间系长辈房啦，都系可以放咗一个1.84米、1.5米嘅床都冇问题嘅。咁呢度咧就剥咗呢个飘窗嘅位置，所以咧睇起身成个房嘅空间咧系比较大嘅。咁呢边呢个朝向咧系朝南向啦。可能到时候咧呢边就要需要做一个窗帘，因为咧佢哋呢边咧系可以望到隔篱嗰个户数嘅。OK， 咁出到嚟嘅话咧，就系呢个户型嘅一个特色南北对流嘅一个设计。我哋首先喺餐厅呢、这个餐厅位咧嘅空间系比较大，你放翻十人嘅圆台都完全冇问题嘅包括呢边咧你可以做一个柜啦，做一啲挂物喺呢个位置都得。咁呢边呢个朝向咧系望翻北向嘅，北向咧望翻山洞啦，包括远处嘅一啲景观都系可以望得到嘅咁隔篱嘅话咧就系厨房位，厨房位嘅话咧系做咗个 L 字型嘅设计啦，包括呢度亦都预留咗一个双门嘅雪柜嘅位置，空间紧咧系够用嘅，包括我哋呢个中间亦都预留咗嗰个消毒碗柜嘅设计，呢啲灶台啦、油烟机啦包括呢啲柜啦都系有晒嘅呢啲洗手盆。咁呢度出到嚟嘅话咧，仲有个三活露台喎。呢个三活露台嘅话咧，讲真，真系有啲不可思议啊！佢系直接搭咗出嚟呢边睇翻去咧，就系可以见到南头啦、海雅啦、康康啦。咁呢度咧，你建议日后可以做个风窗，因为咧佢哋呢边嘅话就只有一个玻璃，到时候如果有细路仔就唔系好安全嘅。当然啦，佢哋呢个空间系可以放嗰、那个洗衣机啦。晾翻衣服啦，系冇问题嘅。咁对出呢一个空间嘅话咧，就系厅位啦。哇，成呢个厅位就非常之富落啦。80×80嘅砖，呢边嘅话咧就去到成3.8米嘅一个开间咧，系非常之舒服嘅。当然啦，呢一个就千祈唔好摆喺呢度啦，系非常之阻定嘅。咁因为呢边到时候佢放 sofa， 建议可以放咗嗰边去。主露台位出到嚟咧，呢一个主露台咧系非常之阔嘅佢虽然话冇嗰啲120几、130几平方嗰啲非常之大嘅一个大露台，但系咧佢哋110平方嘅话咧做到咁大嘅一个大露台咧，其实亦可以接受得到嘅。呢边望翻出去嘅话，正前方就系5栋相对于来讲4栋大啲单位嘅景观咧，
就是麻麻的一般般。咁如果咧你係想翻四棟景觀靚啲嘅話咧，就可能要選擇翻87平方以及咧98平方嘅三房啦。我哋睇睇我哋嘅靜區設計。首先第一個空間咧就係佢哋呢一個套廁呢個公廁，公廁嘅空間嚟講，入邊啊全部都係交樓標準。當然啦，後期呢個建議可以換咗佢，因為咧太細。係啦，洗手盆啦、坐廁啦，包括佢哋呢個企浴空間。企浴空間嘅話咧，值得講，佢係完全係做到一個防滑式嘅一個地磚，係非常之細心嘅設計嚟嘅。咁對面嘅話咧就係第二間房，咁呢一間房客房嘅話咧，亦都係去到150尺左右嘅一個實用空間，包括咧佢哋呢個飄窗係 book 咗啦，空間感咧係非常之夠嘅。啊，咁大家過到嚟咧睇一睇呢間房，反而望翻過去嘅視野咧非常之開闊。因為呢間房望翻出去嘅話咧係斜望嘅，啱啱好係望到四棟同埋五棟之間嘅一個裂縫望翻出去係非常之舒服嘅，就唔係正正望到五棟，所以咧呢個咧係都係一個靚點嚟嘅。第四間房呢個咧係加一個房嚟嘅，呢邊係路改房就剩翻一半嘅面積，然之後咧佢呢個採光度非常之 OK， 當然啦呢間房就適合做書房啦。四方四房就會窄翻少少啦，但係咧你做書房嘅話咧就 OK 啦。咁呢間房嘅過渡嘅位置咧係非常之少嘅，所以咧佢嘅房間做得特別之多。OK， 咁主人房入邊嘅話咧，首先嚟睇睇呢個套廁啦。套廁嘅空間係 OK 嘅，夠嘅，係啦，包括呢啲硬件洗手盆啊、坐廁啊都係包埋啦。咁後期嘅話亦都可以做一個涼化喺上面。七入門口啊，好似有啲細細地，係啦，因為咧呢度佢做咗一個成柱牆。OK， 瞓覺嘅地方，哇，兩米大床完全冇問題啦，飄窗 book 到情況之下係非常之 OK 嘅。啊，呢邊可以做到衣櫃。咁呢個房望出去的景觀咧，同前面嗰個客房咧係差唔多，亦都唔會係直逼，完全冇景啦，起碼可以睇到少少啦。而四棟呢一套單位嘅價錢咧，120幾到130幾之間，睇翻樓層啦。咁做到食低首期嘅話，因為佢面積大啊嘛，可以係做到10萬松啲左右嘅一個首期，就可以上車一個四房單位啦。屏幕前觀眾朋友先冇走開，我哋而家去睇睇五棟嘅87平方嘅三房，究竟呢兩個座數邊一個户型更加之好？好啦，我而家身处嘅位置咧就是五座嘅实体楼啦，四栋同埋五栋嘅一个格局不分布咧系一样嘅，同样系两梯四户。咁喺五栋呢边咧就同大家介绍一个87平方嘅三房两厅两卫。咁入门之前咧，佢哋呢一个空间啊系一个防火木门嚟嘅，咁系常开式嘅。入到嚟咧就系比较隐私嘅地方，就系两个户数。咁如果咧有啲親朋戚友啊想打孖鋪嘅話咧，呢啲87平方咧係比較適合嘅。我哋睇一睇呢一個户型87平方三房兩廳兩衛，門前咧就係自己嘅私人空間啦。呢邊嘅格局嘅話咧都係精裝實體樓嘅一個景觀啊，門口嘅戰利密碼鎖啦，到時候呢個過渡位咧亦都係有翻嘅。包括咧佢哋呢一個亦都係採用翻一個樹廳嘅設計啦。采光度咧系非常之光猛嘅，呢个餐厅放翻4人到6人咧系冇问题嘅。身后嘅话咧就系佢个厨房，厨房咧 U 字型嘅设计，同埋预留咗单门嘅一个雪柜嘅位置啦。咁建议嘅话咧，到时候可以上面做个凉吧咧系比较 OK 嘅。咁呢边咧系洗厕炒啦，一气呵成嘅系比较好嘅。呢啲硬件嘅话咧，即见都系即所得。咁呢边嘅话咧就系、是。客廳，客廳的闊度咧亦都係算 OK 嘅。咁呢度打開門咧，大家可以感受一下，或者可以睇下我的衣服，非常之大風嘅。所以平時咧喺屋企你完全係唔使開冷氣都得，因為咧前面咧係完全冇遮擋嘅。呢邊就係露台啦，贈送翻一半嘅面積。攝影師企嘅位置咧就係佢哋嘅洗衣機嘅一個位置。呢邊望翻過去咧，朝翻東南向，點解呢？因為太陽而家喺嗰個位置啊，係曬唔到嘅，基本上咧係東南嘅朝向。大家見到啦，前面咧係起緊嘢嘅，咁咧可以百分百肯定嘅話咧，就唔係起住宅
啊，至於應該咧係喺廠房嘅具體幾高嘅話咧，應該係去到五六層高。所以咧揀翻五棟嘅一個業主朋友咧，可以揀翻一啲高層嘅。啊，高層望翻完全無遮擋係比較舒服嘅，包括呢個風啊，呢、這個採光度係非常之簡單，即係你喺屋企你係完全唔使開冷氣嗰只嘅。OK， 咁整區呢方面咧就長輩房啦，長輩房嘅實用空間係去到百五尺左右嘅，啊非常之大，包括咧佢哋呢一個飄窗亦都係贈送翻嘅，同主露台一樣嘅景觀。啊，對面嘅話咧就係佢哋嘅乾濕分離嘅洗手間設計啦。咁同樣啦，美中不足嘅話咧就係呢一個，呢一個咧我真係好唔中意佢啊！到時候咧換一個稍微顏色啊，包括寬度啊。裝嘢方面咧，稍微多啲嘅情況之下咧，可以加到呢度位置都 OK 嘅。咁佢哋每一個户型嚟講嘅話咧，呢一個企浴嘅空間，所有都有做到個防滑嘅設施，所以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好，可以額外加分嘅。咁呢一個咧就係路改房啦，贈送翻一半嘅面積嘅，啊270度嘅景觀飄窗，望翻出去咧亦都係無遮擋。當然啦，呢邊咧係有少少望到。嗰、那個98平方嘅一個主露台嘅，當然到日後可以喺呢個位置拉一個布啊，都 OK 嘅窗簾啊。咁呢邊咧就係望翻成個南頭黃埔嘅一個景觀啦，毫無遮擋。呢間房咧可以作為一個 BB 房或者一個書房咧係 OK 嘅。你話呢間房做四方城就啱啦，啊可以做得到嘅。咁最後呢個套廁轉人房。轉用房的空間來說的話呢，其實還算 OK， 我們先看看這個洗手間座廁，這邊是 OK 的，座廁是可以接受到的，包括這個企浴的空間也是可以接受到的，就是這個偏小了，真是小得滯啊，美中不足。咁出到嚟嘅話，就係佢哋嘅瞓覺嘅地方啦，兩米嘅牀啦，包括咗個投影咧，都完全 OK 嘅。啊，喺呢個方向過去咧，都係廚房東南向，所以佢嘅採光度非常之 OK。而且呢度咧係26樓，屬於一個高層，因為佢頂樓咧係27樓，所以咧無論景觀又好啦，方向全人都咧呢邊係 OK 一流嘅。嚇，咁五棟嘅一個優惠政策嘅話咧係。做到一成首期上車啦，以及送翻家私家電20件套俾到業主朋友，即係話咧，到時候咧係直接拎包入住就 OK 噶啦。咁睇完呢兩個户型，屏幕前嘅觀眾朋友，你哋比較中意邊一個？歡迎喺下方嘅評論區一齊探討。好啦，咁我而家位置咧就喺小区嘅一个正门口，就喺呢个位置。前面个咧就系成个小区嘅个园林啦。咁喺年前我嚟之前啊，嗰一个城市咧，成条路咧都系水泥路嚟嘅，泥路嚟嘅，未有倒好呢个水泥路，所以咧佢哋嘅工程嘅进展咧系有嘅，都好期待啦。佢哋将呢个绿化啦做好，到时候咧再更新啲新嘅视频俾到观众朋友。好，咁睇咗呢两套单位咧，屏幕前嘅观众朋友比较中意边一座嘅座数好啲咧？四座都有87，咁五座嘅87咧更加性价比会比较高啲。点解咧？因为五座嘅87咧望翻过去咧系朝翻东南向嘅，以及咧佢哋嗰个采光度啦。朝向咧，亦都係非常之 OK 嘅。咁最主要咧係可以做到個，佢係發展商直接補貼一成首期俾到業主朋友，低首期直接上車啊。而四座嘅話咧，可以做翻一個低首期啦，4萬幾到5萬蚊左右嘅一個低首期上車啊。咁政策唔同嘅，一個係做咗高屏，一個咧係發展商直接貼錢啊，俾到業主朋友，所以咧睇翻每個業主朋友中意邊一個棟數啊，同埋咧喺缺點方面嚟講嘅話咧，呢邊四棟嘅87平方嘅缺點嘅話咧，佢個露台望翻過去咧係嗰個視野衝擊咧係比較強嘅，因為咧佢嗰邊係直接望到嗰個發電站。咁五座嘅話咧仲好，五座嘅話咧反而嗰個視覺嚟講咧係非常之舒服啊，唔會覺得有咩嘢嘅。OK， 以上咧就係成個嘉寶人今年開年嘅一個優惠政策啦。啊，仲有係送翻全屋家私家電20件套，即係話咧屆時咧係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OK， 咁睇完呢條片啦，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如果係想嚟到呢邊實地去。去考察
都完全冇问题，可以同咧 Leo 咧去联系翻，我哋公司可以安排商务车啊去到香港嗰边接你哋过嚟啊，同埋咧四栋同埋十栋嘅交楼时间系一样嘅，去到今年嘅年底正式精装交付俾啲业主朋友。OK， 楼冇十全十美，但系相信一定有最合适你嘅楼盘。我系洪仔 Leo， 持续为你带来中山最新嘅楼盘资讯。